落爛廚房，整咗先至講。咁你呢個咪印度芋頭糕咯，咁係好啱我香港人嚟噶嘛。Hello， 歡迎你哋同我踩入南半場之期間限定之落爛廚房。你哋聽唔聽到？我屋企而家喺度裝修緊啊，我係冇廚房用噶。如果我要煮嘢食嘅話，我就要諗計點樣煮啦。係咪好落爛呢？咁點樣期間限定呢？相信呢個工程點都會完嘅，到時我就唔使再落爛噶啦。即係話你哋陪住我喺外邊煮嘢食，即係可能喺沙灘啊，可能上火山啊，或者我唔知啊喺條街度啊咁樣去煮嘢食嘅。大年初二我就借咗我朋友嘅廚房去開呢一個大年初二蒸糕 live， 我係仲未完成嘅，不過我係有拍埋後半段，完成咗我人生第一次自己整芋頭糕，而家就去片落爛廚房大年初二蒸糕 live。祝大家身體健康，最緊要係順心順境，做啲乜嘢都順利。屋企裝修好啦，唉，梗係唔係啦，我都想呢個地方係我噶，係咪好正啊？不如帶大家望一望，呢個咧係我朋友個屋企嚟嘅，咁佢有個超級無敵大廚房，咁所以我就話可唔可以借嚟俾我整下糕啊？你哋食咗好多年糕啊、蘿蔔糕啊呢啲係咪啊？我咧就一件都未食過，但我又好想食喎，所以我就決定整糕啦，我仲要挑戰一啲我完全冇試過做嘅糕啊吓，所以今次我絕對唔係教學啊，唔係諗住話俾你聽點整，因為我真係唔知點整，我都係會睇住個 recipe 去跟嘅。咁啊，多謝你哋陪我去整啦，落爛廚房，整咗先至講。原來我無端端界選手，我攞咩會界選？下邊收埋咗幾多嘢咧？你哋係估唔到嘅。我帶咗我自己成個廚房嚟，講到自己有好多嘢用，其實唔係。哇，揾到啦，揾到我把刀。呢個係我第一次整芋頭糕，我會小心噶啦，你哋唔使太驚。啊，我個好重要嘅嘢未做啊，我要戴手套啊。我其實除咗芋頭糕，我就中意年糕啦。其實咩糕我都中意。仲有蘿蔔糕，唔好意思，有冇嘈親人？點解我見到星星哥好輕鬆嘅？佢唰，即係我把刀又細啦，跟住我人又唔夠力啦，所有嘢都好似好難咁。我而家有個蒸爐喺度，咁就方便少少啦，即係唔使開個鑊嚟蒸。而家咧係要撈起啲嘢佢。而家呢啲咧就係啲蝦米啦。但係佢話最重要就係要 keep 住呢啲浸咗蝦米嘅水啦，同埋瑤柱嗰啲水。死啦！我 feel 到佢咧，好似未係好腍。其實就用啲細粒嗰啲就 OK。咁我諗我呢啲都算細粒啩。咁佢話因為係咪你都要再切到佢細粒嘅？咦 OK 喎，切落唔係太差喎，唔係好硬喎。我呢啲慳家嘅，其實都係買啲好細粒嘅，好細粒。咦，叮咗啊佢！好，我呢個無線咪嘅關係咧，我一定要帶埋你哋一齊去。我可唔可以度拗下 sponsor？ 有冇人可以 sponsor 呢個無線咪俾我？好，我而家開鑊先，可以落。直播煮嘢食幾好，但係直播論盡煮嘢食 O 唔 OK？其實臘腸開鑊真係 OK 啊，勁油啦已經。好香啊，超香！你睇下，炒好咗啦。哇，佢咁樣已經想撈飯食。以前我見媽咪咧，佢會買嗰啲圓形嗰啲，但係我覺得圓形嗰啲好似好難切啊，所以我就諗住用一個容易啲切嘅形狀。我覺得我會有排搞啊今次，因為佢真係好唔腍啊。呢一度咧，我要落水，跟住又要落漿啦，跟住最後咧就要混和呢啲蝦米啦、臘腸啦，同埋瑤柱去搞，有排搞噶。個製成品係點樣？我晏啲
整好我就會 upload 上嚟㗎啦。2,000 years later。而家咧就拍埋呢條片，完成埋佢啦。我唔係嗰啲拍咗一半，跟住就買個煲翻嚟或者自己整。我唔係，我真係整埋佢噶。我而家就會落翻少少落去，兜完呢啲之後咧，要留翻少少我嚟鋪喺個面噶。對唔住啊，星星哥，我調轉晒啲程序，希望唔會有太大問題啦。而家應該要落埋個粉漿去兜。咁我呢個粉漿有啲咩呢？跟阿星星哥教呢，入邊就係有芝米粉、馬蹄粉，但係我呢個馬蹄粉勁啊嚇，喺印度商店度買嘅。頭先開 live 咧，有人話：咦，咁你呢個咪印度芋頭糕咯？咁都係，其實唔知有冇分別。仲有啲咩呢？有蠔油、鹽、糖同埋五香粉，好香啊，好有成功感啊！我真係第一次整賀年糕點啊！跟住佢話要開翻火，再兜多陣。哎呀，我想就咁食啦，得嘅，要蒸嘅。我 feel 到咧好多粒粒啊！其實我自己係中意有咬口嘅，即係錯有錯着啦。我蒸得唔係咁腍，咁啊多啲粒粒芋頭咬啦。咁而家咧就要鋪埋呢啲落去啦。特登整落嚟，好似都真係幾多。呢炒完可以偷食，掂，搞掂啦！翻到嚟蒸糕啦，嗱，呢個蒸鍋已經翻咗嚟啦。見唔見到啊？勁多臘腸、乾瑤柱，仲有蝦米，鋪滿晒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蒸佢。剎那間就已經蒸好啦，學星星哥話齋，就咁睇咧係唔知嘅，要揾支筷子篤篤佢喺中間位置。如果冇乜粉漿黐住咧，咁就真係 OK 噶啦。早晨啊，雪咗成晚，而家可以攞去煎啦。我切到咁細塊咧，係因為我中意多啲脆面嘅。見唔見到已經食緊啦？我頭先以為自己撳咗掣，原來冇撳到掣，已經食咗一轉啦。唔緊要，呢啲實況嘅嘢就係咁噶啦。論盡嘅嘢咧，今次咧就係我第一次整呢個嘅芋頭糕啦。咁嗰個感覺咧，你哋都如果有睇我 live 都大概感覺到噶啦，係好瀨氣啦。不過個製成品 OK 嘅。嗱，我自己覺得咧嗰個鹹味咧，我嚟講就 OK 嘅，會點呢個甜醬噶嘛，係咪先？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到我台上面嘅呢隻杯咧？認唔認到？認唔認到？佢係香港嚟噶，個杯墊都係啊！你睇下有帆船啦，有車啦，有點心啦，有電車啦。我係喺呢一度嘅家品店度揾到嘅，佢出咗一個唔同地方嘅系列，咁我就買咗一 set 啦。係咪好啱呢一個？其實唔係好啱呢一個，係好啱我。我香港人嚟噶嘛。最後咧，我要特別鳴謝職人吹水星星哥，多謝你俾咗一個咁簡單、咁容易學嘅 recipe 我哋。嗱，我覺得咧芋頭糕喺呢個賀年嘅糕點裏邊嚟講咧，算係幾易入門嘅一個糕點，同埋都幾有成功感嘅。咁啊，大家如果冇試過嘅話咧，可以試下嘅。咁最後都係再同你哋拜個年啦，希望你哋兔年最緊要身體健康。順心順境，做咗自己想做嘅嘢，又或者 set 一啲新嘅目標俾自己，挑戰下自己。今年我都會繼續挑戰自己。咁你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 CLSS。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你係咪瞓着咗？歡迎你哋同我踩入南半場之期間限定，哇，走音添。Hello， 歡迎你哋同我踩入南半場之期間限定之。你唔好咁啦，俾下面。